家好，大家晚上好。得啦，我怕醜啊，係，我咁樣，我睇唔清啊。我都唔係靚啊，唔係啊，你好靚啊。咁唔靚啦，靚啊！點解你塊面紅卜卜嘅？你怕醜啊？唔係好興。好興，點解啊？好熱啊！我呢度。你可能對我有感覺咯喎。我都想作嘔啊！作嘔。啱啊！睇越靚喎。靚呢個頭啊！我副眼鏡就靚，係呢個。啊，雪婷，我好中意你個嘴嘅，你唔好揞住個嘴啊！我好中意睇你個嘴，你個嘴。隔離嗰個女仔都笑啊！你個嘴好性感啫，啱我啊！啱晒嘴型，係咪啊？親我啊！啱晒嘴型，係咪啊？喂，你又想做埋女主角啊？過嚟，過嚟！哎，你做一做女主角，包你成名，係啊！我嚟過嚟我睇我，係啊！呢位嚟嘅。爸爸，你做唔做女主角啊？我做女主角啊！咁我話你有資格，有資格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過嚟，係咪啊？梗唔係啦，好人嚟㗎。係咪啊？幫大家點讚，阿福哥今日又出現，我喺油麻地偶遇佢嘅。咩偶遇啊？我專登收到料你喺度，我即刻落嚟㗎。我好耐都冇落嚟㗎，知道寶瓊今日嚟，所以我嚟撐下場。我收到情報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阿小哥喺度嘅。係啊，收到情報啊，話你喺度啊，我即刻落嚟啊，係咪啊？係咩？我唔覺嘅。你覺唔覺得我哋今日好塵？我唔覺。你石翹埋啲睇下，咁樣塵塵。好痛啊隻手！你咁樣翹埋啲塵塵。唔襯。襯唔襯啊？唔襯。唔襯啊？襯唔襯啊？喂，襯唔襯啫？唔襯。今晚同學，聽日擺酒。你黐線！快靚正，冇事啦。你屋企要幾多錢？哎呀，唔使講呢啲嘢。好驚啊！驚我今晚瞓唔着，驚到我夜晚起身咧，坐喺個床嗰度。你唔使驚喎，我好溫柔，好溫柔喎。唔抽我信要俾錢啊！俾咪俾咯。搞笑版。講咩笑話？我講真嘅，你成日當我開玩笑啫嘛。我好少咁樣嘅，我好認真嘅講真。不過你成日當我開玩笑啫嘛。係啊，開玩笑。我好少同女人講呢啲嘢，係對住你先講呢啲嘢。做翻哥哥冇眼睇。阿哥哥食完嘢先係嘛？我俾佢噴翻出嚟。食完先，我驚阿哥哥噴翻出嚟。你而家佢今晚嘔，見到你咁嘅樣嘔啊！你話點解啊？你摸掂嘴，你個嘴好性感，我好中意。我唔覺得喎，我唔覺得喎。係咩？有幾靚女？我識到你真係此生無憾。我遺憾喎嚇，我此生遺憾。喂，有冇呢隻歌㗎？此生無憾。有。喂，我哋第日唱呢隻歌好冇？第日先算。好唔好？有國語同埋粵語。唔使乜嘢語都得。水魚，國語。你唱完此生無憾，我咪做水魚咯。幾錢？咁呢啲。講下錢先有感情㗎嘛，講下錢先有感情嘅，冇錢冇感情嘅。如果我公開俾幾多錢你，咁啊可能會俾人笑我。咁又唔係喎，代表你個誠意啊嘛。出現我生日，咁你誠意點樣做啦？喺邊度買酒啊？唔擺酒，係新樓條。使唔使我送隻乳豬俾你？我要名字花。要名字花，係咪要喺名字花？係啊，我自己得㗎。自己要啦，有誠意嘅自己要咯。自己要，有誠意啊嘛。哦。10萬我又做過啦，18萬我又做過。唔係，我幫人哋做嘅。
我幫我老細做嘅。喂，如果10萬蚊日本錢唔係好多錢嘅喎，得唔得？哦揾日本錢嚟接咪得咯，唔係好多錢啫喎，係咯，得唔得10萬蚊啊！ ？10萬蚊幾多啊？睇下先，計下先。都要7、8千，我睇下先。邊個？冇，5、6千嘅5、6千。作斤咯，對5000幾，1000對5萬咁樣。仲有冇啲平啲㗎？左提都有。邊啲啊？人民幣。越南越南啊！一人佢10萬蚊幾錢啊？係啊，太子都好平。喂，咁我等你揾啲平嘅送俾你啦。拜拜，拜拜。上個兩啦，哦。唔好講呢樣嘢。你講呢樣講咩啊？我哋講心啊嘛。鬼同我係講金嘅。唔好咁啦。我係講金唔講心嘅。你對第二個講金啫，你對我要講心。唔係啊，我對你講金唔講心。係咩？你哋有冇誠意啦？有啊，誠意100%。我心真係。要畫出嚟。唔使啊，你伸隻手入去摸下得㗎啦。你伸隻手入去摸下。係啊，係啊，做到啦，好強迫性。你幾時俾翻我？你而家睇冇嘢咩？好，就嚟準備cut啦，我哋cut OK， 嗱，我幫你帶翻一個美麗嘅係啦。好，OK，cut啦，好，cut啦。